頭浮住啲金黃嘅蝦油魚油嘅咧。Hello， 又係泰迪，今日就速遞服務啊！我嘅速遞服務速遞咗啲咩嘢過嚟咧？三文魚，哎呀滴水！三文魚就呢個係一個煮湯用嘅三文魚，我特登會話到明呢種叫煮湯用嘅三文魚，點解咧？先解釋咗俾大家聽先，陣間再介紹其他材料。你見唔見到啲肉係比起平時啲肉白色好多㗎？咁其實呢類三文魚就平好多嘅，大概咁樣一片咧，8蚊至到15蚊內啦，within。咁佢點解咁白色咧？就係因為呢種係屬於啱啱產完卵，咁佢嘅 energy 已經生晒蛋㗎啦。咁佢個蛋白質就開始鬆弛啊，個油分流失啊，咁其實佢會死㗎啦，過得2個星期後就死㗎啦。咁啲漁夫撈咗佢又唔好嘥咧，咁就攞嚟切片都照賣。咁你見到佢真係會出油㗎，會漏油㗎。咁所以食落去啲肉啊就會鬆散啲，冇咁香，冇咁好食㗎。有咩好處咧？就係愛嚟煲湯咯，唔好嘥。食嘅就真係唔好食㗎啦。但係個鮮味都仲喺度嘅。仲有少少嘅，始終都有機會冇咁香嘅嚇。咁你話叫我食嘅話，咁我不如煲湯咯。所以就煮個海鮮湯俾大家睇下。今次第二樣又係執咗幾隻雪櫃，又有阿梅菲又啱買咗幾隻嚟，幾隻蝦，跟住又有幾隻蜆，跟住有我最中意嘅番茄喎。呢個番茄真係正到靚啊！嚇，呢啲咁嘅我哋叫佢新鮮係啦，有反嘅新鮮番茄最好，其實真係做沙律啊，做啲唔好煮到太熟嘅嘢，係咁以煮一煮或者生食就最靚，鮮甜美味啊！簡直呢個好開波，先我哋教大家嗱，又係話俾大家聽，買咗就唔會嘥嘅昆布豉油同埋味淋，買咗就唔會嘥嘅，持續教你哋用。而家你可以而家落定少少味淋，等佢啲魚肉辟一辟個聲先都得嘅，搽一搽勻佢，一辟咗個聲就會煎香咗個三文魚做湯底。煎香嘅時候順手落埋啲蝦落去煎一煎，呢個蜆肉就留翻去，唔好喐佢住。當然啦，洗一翻嚟洗一洗佢，輕輕有啲鹽水沖一沖佢先啦。番茄就而家教大家處理啦。咁跟住煮呢個湯15分鐘內飲得㗎啦。15分鐘喎。係啊，好快。我發覺你煮新湯都係十零分鐘就煮出一個好好飲嘅湯喎。梗係嗱，呢個擰開個定佢先，洗都唔使洗㗎啦，因為我要先飛咗佢個皮出嚟，就劏下佢個十字，底頂劏十字。呢個一樣啦，底頂劏一劏個十字。好，跟住預備煲熱水，嗱，預備好煲熱水，接近水滾，咁你之前預備定又得，乜都得，冇所謂嘅，齊水落都得嘅，抌佢落去，等佢一水滾就熄火，浸多1分鐘2分鐘咁樣就 OK 㗎啦。唔係要煮熟佢，我就係要用個方法令到佢個皮收翻出嚟，陣間剝咗層皮啫，就係咁簡單。甩皮啦，係啦，剝皮用嘅啫，呢個滾水。好，咁趁做緊番茄、烚緊番茄皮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即刻做第二樣嘢啦，就係煎魚、煎蝦，跟住就可以煮湯底㗎啦，愛嚟。好，唔埋嚟啦。開火嗱，其實呢個番茄水你見到咁樣滾咗，已經係熄得火，焗多佢1分鐘已經 OK 㗎啦。咁跟住開咗火就落少少油啦，真係少少得㗎啦。不過今次唔會出咁多油㗎啦，因為呢種比較白身嘅三文魚咧，佢出嘅油分會少好多好多嘅。平時我哋咪出到成個煲底油嘅，呢個唔會嘅。我諗得1羹油到嘅啫，因為佢射晒出嚟㗎啦已經。好，見佢鑊滾啦，咁就由去煎。咁等佢再滾啲嘅同時咧，我哋就可以輕輕煎香埋呢啲蝦，煎香咗佢先。
咁今日非常高興咧，我重金禮聘咗呢個專業攝影師喺度，咁我就可以煮得開心好多。你見我今日有笑容啊，就係咁解啊，唔使咁辛苦，又要顧機，又要顧煮嘢。咁唔係嘅，因為咧我都有得食噶嘛。好，影翻佢先，影翻主角先。咁其實都有少少秘訣嘅，煎呢啲我懶，亦都方便，亦都係一個家庭合理嘅方法，就係你趁佢個鑊喺度，我咪一次過煎晒咯。啲蝦唔使煎到全熟嘅，兩邊變紅咧就可以收工噶啦，攞翻起啲蝦噶。我要有少少蝦味落到個油度，陣間你個湯咪會好香呢啲煎蝦嘅味道咯。咁所以你係用埋啲油嘅。係啦，所以呢個海鮮湯嘅精髓就係呢一刻開始。同埋我而家生酮啊嘛，減肥餐啊嘛，咁我就盡量都食呢啲有海鮮類嘅油分，咁去含靚啲嘅 Omega 3啊、DHA 啊呢類嘢啦。咁個蝦呢個樣 good 晒，咁就留翻一陣間用啦。嗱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個爐，個三文魚唔係出好多油嘅啫，呢種三文魚。你平時如果我哋煎其他三文魚咧，一鑊油噶啦已經，而家冇噶，少少嘅咋，所以都係做湯咯 ，OK 啦。好，咁反啦，大家望下煎到呢個樣，個底係呢個樣嘅，個底煎到呢個樣嘅就反得啦。如果你覺得係真係好乾唔夠油嘅，補少少油啊，唔怕嘅。咁佢煎緊嘅時候，冚蓋，由佢自己焗一焗，較翻中火。因為呢嚿魚比較厚，如果唔咁厚咧，薄啲咧就快啲咯。咁今日梅飛哥哥買咗咁抌本買個厚嘅過嚟，咁就煎耐少少啦要。嘿嘿好，趁煎緊魚，我哋又攞翻個番茄上嚟啦，可以嗱，俾大家睇下個番茄係咪爆晒皮咧？呢個爆晒皮就已經啱晒數啦。咁我哋可以輕輕沖一沖水佢先，沖咗凍水浸翻涼佢，陣間我哋可以切件方便啲。處理完個番茄，嚿魚就得㗎啦。熄火，熄火嘅時候加水先。開翻大個火去，繼續加水，加到一半，其實就開始煮啦，唔使俾滿水去嘅，大概浸住半條魚就得㗎啦。跟住就開始而家咁樣啦，撳碎去，撳散啲肉去，煮一煮開佢先，煮熟咗啲魚肉去，輕輕煮熟咗啲魚肉去，跟住我哋就擺落個 blender 度。咁呢度又係大概1-2分鐘啦，可以冚蓋。煮緊魚嘅時候，我又翻嚟剝番茄皮啦，要好易剝啊！因為我哋做咗頭先霎水嗰個動作之後咧，非常容易剝番茄皮，咁就已經剝咗出嚟㗎啦。咁就擺喺側邊備用，陣間再切一切少少，一件件咁就搞掂啦。哇！呢啲番茄真係靚到鮮紅色啊，大佬！而家已經想一啖嚼落去啊！真係當生果食一流喎，呢個即係做沙律係好靚好靚呢啲。其實呢啲又係抵過香港，香港賣好貴啊！香港如果一 pack 呢個頭先6至8粒，我諗都賣80蚊啊要。呢度係講緊賣10蚊啫喎，即係圍起港幣20蚊啫喎，好抵啊！可以睇一睇啦，咁你會見到中間嚿魚骨嘅。咁我就今次唔會用嚿魚骨㗎啦，咁我就會攞起嚿魚骨。咁但係有魚骨煲嘅湯係會香啲嘅，你可以留翻起佢先都得。咁就第二個 step 啦，我就要打碎啲魚肉佢，再容易啲出味。就先而家要打碎咗啲魚肉啦，先打碎啲魚肉佢先。咁就喺個 jar 度俾少少水去，喺個 jar 度俾少少凍水去。如果唔係呢啲平機好容易壞嘅，所以先落少少凍水，跟住就
畢晒啲魚肉落去，咁就好快脆煲到個湯，就係靠咁啦，去幫你破壁啊，出到個最靚嘅魚肉香味啊！因為已經本身個魚肉唔係嗰啲頂級三文魚啊嘛，所以佢嘅魚肉香味係好淡啊。咁就一定要靠下呢個 blender 啦。所以好有用嘅 blender，其實唔使嫌麻煩。要打一打，跟住又停一停。好，見佢差唔多，跟住我就會加埋少少湯，頭先嗰啲湯落去，因為個湯裏邊都仲有啲碎嘅，可以打埋落去。你見到佢咧，再打落去咧，就算你頭先個湯有少少煎燶咗嘅顏色咧，都唔緊要嘅。再打個湯就會好嫩白、好靚嘅海鮮湯顏色。好，大概打去30-40秒之後，咁就成個奶白色嘅湯底出咗嚟啦，就已經可以回鑊煮㗎啦。回鑊煮之前，我哋又預備埋個番茄。個番茄點做呢？嗱，其實切一半，跟住我就會起咗粒番茄定出嚟嘅。咁樣唔要粒番茄定，跟住就隨片咁樣切4份5份。哇！真係太靚個番茄，陣間剩咗嗰幾個真係可以做沙律啦，一流。蝦都係切一切去，我都會將個蝦切咗粒嘅，咁就唔好切平一粒粒喎，我切長形嘅粒喎，切長形嘅粒先見食噶喎蝦，唔使太細粒㗎，太細粒食唔到蝦個口感啊，要食到蝦少少爽脆嘅香。好，材料預備就係咁啦，跟住俾多5分鐘，唔使就煮到出嚟啦。材料：蜆、蝦、番茄、魚湯底、昆布豉油、味淋，埋鑊煮埋。埋咗鑊之後，第一件事開爐。今次就唔使等佢熱定唔熱㗎啦。總言之，加落去就係啦。哇，超濃魚湯啊！呢個你睇下。咁其實真係太結啦，咁我會再加多少少水嘅，順手唔好嘥，攞翻裏邊啲渣，攞晒佢，唔好嘥啊！又係我呢啲死 cheap 蒸煮飯，一滴都唔好嘥。其實唔止2個人飲啊，呢煲都可以煮到4碗出嚟啦。就我會先今次做咗調味先嘅。做咗基本少少調味先嘅，大概1個湯羹嘅昆布豉油，1個湯羹嘅味淋，因為我落材料落去嘅時候，我唔想啲材料同時都索到味嘛，所以我會先落咗少少基本調味落去先嘅，跟住落蝦。水滾落蝦喎，唔好凍未滾就已經落喎。好，個湯嗱落咗蝦，等佢再翻滾嘅時候，我哋就落埋個蜆落去啦。又係要有少少耐性，等佢滾一滾翻起。嗱，佢滾起咗，跟住我就會落埋番茄。如果中意番茄嘅人，可以再落多少少番茄都得咯。不過又係嗰句，我生酮緊，就盡量呢啲含糖分嘅蔬菜適可而止咁解啫。如果唔係個湯其實煮出嚟咧，可以接近金黃色嘅。哎呀，提起紅蘿蔔，我都有紅蘿蔔喎，就即刻加翻個紅蘿蔔落去先。好，迅速加條紅蘿蔔。
頭先梅飛唔問起，我都記唔起，加個紅蘿蔔好飲好多。咁其實因為我哋盡量想保存個營養咧，其實唔使煮太耐㗎。個紅蘿蔔其實切咗，即刻擺落 blender 度當果汁咁樣打碎佢，已經係好好味㗎啦。紅蘿蔔唔係一定要煮到去滾瓜爛熟先至得嘅。好，一個紅蘿蔔，咁又係最好用啦。佢就即刻幫你做個紅蘿蔔汁，咁就加埋落去個湯度，非常正。好，搞掂，埋返嚟啦。咁你落埋呢個汁，哇！哎呀，有少少，如果佢未碎嗰啲咧，就唔好擺落去咯。呢度真係4大碗啦，又可以老闆娘放工有海鮮湯飲，真係咁樣等佢水滾，再調埋個味，搞掂。好，水滾啦，咁其實我試埋個味，爭少少鹹啫，咁我咪照而家落第2羹昆布豉油咯，咁俾多1大羹，其實就已經夠噶啦。我寧願上碟嘅時候咧，唔夠鹹落少少鹽啊，或者落少少胡椒粉啊。咁因為個海鮮湯真係夠味嘅，有蝦有魚有蜆就已經好夠噶啦。好，熄火，已經上得啦，上碟，煮好湯咁就畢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咁我中意如果呢啲海鮮湯咧，就會分配下啲材料嘅，每人食1、2嚿番茄啊、蝦肉啊、蜆肉啊咁樣，每人分啲嘅要。幾靚個 presentation。呢個就係泰迪特快嘅三文魚海鮮湯，15分鐘，全家大細都啱飲。好，試下啦！你面頭浮住啲金黃嘅蝦油、魚油，幾靚！喂，煮好啦，咁就而家叫梅飛埋嚟幫手一齊試飲啦。其實呢個係 lunch 嚟㗎，有得試飲梗係開心啦！係啦，買你。呢個係 lunch 嚟嘅，咁就好靚啊！求其係咁以大家仆低試，我突然間覺得好似喺歐洲或者嗰啲海邊快餐店咧，非常之嗰啲咁樣仆喺個欄杆度。哇！個魚味好出喎，好濃啊，係好濃啊，好濃魚味海鮮味。不過因為我哋用個魚平啊嘛，如果用個再靚魚咧，個味仲犀利啊！唔係喎，個魚味已經好出喎，抵食咯，我所以話。但係如果當然啦，我餐廳要再賣出街，我就會用個再靚啲嘅魚，賣得貴啲嘛個湯。好香魚油蝦油味咯，跟住有少少蜆嗰個鮮甜啊，個蜆又幫到少少手㗎。哇，好好味喎，好好味喎！係咪因為你 blend 咗咧？係啊，所以成個口感咧其實係好 rich、好豐富、好滑都好滑。咁如果做西湯，其實我係呢個西湯嘅方法嚟煮中菜，咁就出到呢個效果咯。好好飲啊！呢個咧令我想食麵包喎。係啊，配麵包。呢個算係新同嘅菜式。係啦，因為冇糖，我冇落過糖嘅完全。咁新同菜式都幾好食啊，好好食喎。但係其實送麵包送飯都好正啊！呢個好正啊！
冇諗過，因為我頭先喺後邊即係冇 cut 個機咧，睇住佢煮，真係15分鐘煮咗成班粥，即係成班湯出嚟。你煮湯其實好快喎，你幾次煮湯都係10零分鐘煮。每個方法唔同嘅，我煮湯其實就係唔會限死自己一定要中式湯用中式煮法，西湯用西式煮法。其實你係想達到邊個湯嘅效果，就用一個最好嘅方法，就係我嘅方法咯。好廢話，但係又真係咁啊嘛。我聽唔入耳啦，我太好食因為。個蝦肉咁樣好正，你食個湯，佢清得嚟又有少少肉喺裏邊。有，同埋佢個番茄咧，佢唔係話即刻熟晒，因為有啲番茄熟晒就溶㗎嘛。呢個仲有啲少少咬口，然後佢嗰啲酸甜味係爆出嚟。你咬落去，你仍然都食到個番茄味嘅。好好飲喎，真係好好飲喎。但係如果平時我哋用番茄湯，個番茄煮爛晒啊嘛。咁我覺得我 prefer 過，起碼有啲嚼口嘛。每羹唔同味，我成日都話。係。因為我淨係畢湯，咁就魚油同埋蜆啊蝦嗰個香味，咁就啲魚肉碎為主。我畢埋隻蝦食，咁呢個就海鮮蝦湯味。我畢個番茄就番茄湯味。係啦，海鮮番茄味，我中意咁樣玩咯。其實真係好快嘅，因為呢啲材料可能屋企平時家庭屋企會有用剩呢啲材料咧，咁就快整個湯。其實加咗蘿蔔真係香好多。係有蘿蔔，記住一定要落蘿蔔。就金黃色，同埋其實真係好多蘿蔔番茄，你唔好煮太耐。煮太耐其實冇晒啲營養，係。所以你係真係一熱咗就熄火，就最靚最好營養。所以呢個係生酮營養湯。俾大家睇個顏色係咪？呢個顏色真係一初我咁樣遠睇咧，以為似嗰啲龍蝦湯啊，個顏色靚到咧金黃色啊。係其實呢個湯靚又好味㗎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好啦，係咁先啦。我哋其實仲要煮下個餸咧。咁啊，下個餸一陣再睇啦。呢度嚟到呢度先。拜拜。飲多2啖先拜拜啦，好嘅真係好飲啊！呢個湯係咪？我翻去一定會煲俾我女飲，因為簡單容易快啊，最緊要15分鐘20分鐘搞掂。邊度揾呢啲食譜？好，拜拜。